当后面那些何家人，你当是啊？干炒牛河，扬州炒饭，九钟出发啦！九钟啊！入去第二个路口，安朗跟住大队，唔好跟甩啦。以前有冇同阿好好玩过一个游戏啊？将一个银仔摆喺三个其中一个杯入边，要估中边个杯冚住个银仔嘅几率系三分之一。而家有30个送外卖嘅人，要估中啲可卡因喺边个度，几率系30分之1。各位单位注意，阵间无论发生咩事都唔好开枪。那边有我的人，我应承了要保护安全。安诺，是不是有差人？我跟队了，找路走啊。快点走啊！安诺，快点走！我让他们走。叶 Sir， 点啊？阿 V， 搞掂未？我已经将你部手机同电脑同步咗，只要对方一打入嚟，就可以自动追踪到对方嘅位置。唔该晒。啊，你要记住，对方打入嚟嘅时候咧，尽量拖延时间，至少要有2分钟。我知噶啦，系呢件事你唔需要同任何人讲，揾一个位置之后即刻通知我。冇问题，做嘢先。唔得，我要去差馆揾叶浩天，睇安乐系咪俾佢捉咗？如果安乐真系俾人捉咗嘅话，你觉得叶浩天唔会打俾你咩？但系头先你都听到噶，佢哋开枪啊！可能安乐中咗枪，先听唔到我哋电话啫嘛。你有睇新闻噶嘛？新闻有冇报道？冇即系冇事啦。你而家贸贸然走去差馆啊！你真系当我自己系佢朋友啊？你害死咗佢女朋友啊！你唔好再惹佢啦。咁唔系点啊？继续喺度等啊！日日都系我，我应该听你讲，明知身边有鬼，都俾佢去出货。系咪安乐啊？佢冇事啊，求佢避开咗嗰啲警察，一直匿埋咗个地下停车场嗰度。所以先聽唔到我電話，安樂，啲貨唔使送出去住啦，你揾地方收埋佢先，
我遲啲再聯絡你啊。長哥，你同我問下，就嗰邊，快啲打翻俾我啦！放料出嚟啊！死得 Cory， 安諾會唔會出咗啲咩事，所以先聯絡唔到我哋啊？不如我哋打俾文華問下。佢翻嚟啦！長安諾，長安諾，你成日去咗邊啊？做乜唔聽我電話？你哋先走啦，我有緊要事要做。喂，你講清楚先好走啊！你知唔知我同我 wing 等咗你幾耐啊？你再唔識就翻嚟俾我哋做乜嘢啦？講清楚先好走。唔好問我啦，我遲啲再同你哋解釋好唔好啊？水箱嗰包系咪毒品啊？我问你啊，你晏昼系咪去咗攞呢包嘢啊？系咪文话俾你噶？你哋唔好理啦，你两个快啲走啊！徐安乐，你讲大话，你明明讲过好好死咗之后咧，唔会再见文话，亦都唔会再掂呢啲毒品噶。我卖毒品又好，我送外卖又好，都唔关你哋事。我唔系你哋两个边个，以后你哋还你哋，我还我，唔好再嚟揾我。我喺拘留室嗰阵，你都唔系咁。你做咩一日就变咗第二个人啊？你记唔记得好好点死啊？就系因为你掂呢样嘢，你做咩又要重蹈覆辙啊？我想搵多啲钱，有咩问题啊？好好点解死系得一个原因，就系因为我穷啊！如果我唔系穷鬼嘅话，我个妹就唔会死。呢个世界唔系你讲得咁简单，好多嘢都唔讲道理嘅。个社会对我哋啲穷人有公道过咩？我识你，我哋要安全就要搵钱。我想不到有什么比买这些东西更加赚钱，我不做不代表没有其他人做，吸毒的人是自作孽，怪得谁啊？我可以埋没你良心啊。跟你说最后一句，如果你当我和阿 Wing 是你的朋友的话，就將啲毒品俾翻文華，又唔好見佢。呢個人遲早害死你。你販毒害咗咁多人。個天都仲俾機會你出翻嚟，你做咩唔安分守己咁過埋剩低嘅日子啊？你販毒係一個遊戲，你中意玩呢個遊戲係你嘅事，你做咩要拖埋安樂落水啊？佢死咗妹啦，你都有份害噶，你係咪要害死埋佢你先安樂啊？你而家睇緊 TVB USA 官方頻道，唔想錯過更多精彩片段嘅，就快啲 subscribe 啦！